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靜治家村，我係靜小姐 Alison。今日係清明嘅假期啦 ，Alison 今日帶完客戶之後咧，嗱聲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樓盤嘅最新消息。點解呢？因為我依家所處嘅位置就係珠海嘅情侶路啦。嗱，望過去就係一城海景，非常之靚啊！咁呢個樓盤呢，今期就做咗一個非常之靚嘅特價出嚟。咁佢當其時咧賣緊3至4萬蚊嘅單價。咁我哋當時咧就好少同街坊推介嘅，因為呢個價位係好高嘅。咁現時咧係真係速底價、地板價，2萬蚊一平方米就可以買到一城海景。同埋嘅話，你首期幾10年埋就可以成功上到車嘅啦。咁另外嘅話，呢個樓盤係現樓，唔需要你去等，帶埋精裝修俾你嘅。哇！睇到呢個消息，嗱聲帶客戶過嚟睇，睇完之後又分享俾各位街坊嘅。好，事不宜遲，即刻同大家分享下。嗱，首先我依家所處位置咧，就係珠海情侶北路嘅呢個位置啦。咁佢前邊呢塊地嘅話咧，就係17.5萬平方米嘅一個公園。咁呢個公園就喺樓盤嘅前邊嘅。嗱，大家睇到依家清明假期非常之多人啊！我哋頭先停車過嚟嗰陣時，哇，好難玩車位，因為超級多人。嗱，裏邊咧有兒童公園啦，有我哋嘅露營天地啦，非常之舒服。咁一家大細行喺呢度行一日，你都可以滿足晒我哋休閒設施嘅。咁再者嘅話咧，前邊少少就係一城海景。咁我哋咁樣望過去，嗱，嗰座橋就係港珠澳大橋嘅啦。嗱，你先大聲啲，你都同佢哋 say hello 嘅。好，咁我哋再收翻嚟啦。嗱，呢個樓盤嘅話咧，現時係現樓出售嘅，同大家簡單介紹下呢個樓盤嘅資訊。咁隔籬海岸呢個樓盤嘅話，佢一共就分成7期去開發嘅。咁1至6期咧就係現樓嘅啦。咁我哋1至5期就全部賣晒。咁佢依家咧主要就係最售緊6期同埋7期嘅。咁佢貨源咧就比較充足，有最細戶型500幾尺到1400幾尺。區間係非常之多戶型去揀嘅，咁全部都係新梯白火嘅戶型，大家可以喺紅牌上邊去體驗得到嘅。7期單價2.9到3.3萬每平米在售戶型，689到1399尺。咁接落嚟同大家講一講佢下邊嘅設施。咁首先咧，佢門口就係有一個6萬平方米嘅商業街嘅啦。咁呢個大型嘅商業街嘅話咧，已經係開咗業嘅。咁裏邊咧有 Starbucks 啦，同埋 KFC 啦，同埋好多食肆選擇嘅，包括我哋嘅四川菜、湖南菜、粵菜等等，全部都有得選擇。咁另外嘅話咧，喺7期嘅門口呢個位置就擁有一個12萬平方米嘅一個商業體 shopping mall 啦。咁呢個 shopping mall 嘅話咧，會喺2025年今年年底正式開業嘅。咁佢呢個 shopping mall 嘅話，會滿足晒成個呢個區域嘅大型嘅消費嘅。咁另外嘅話咧，我哋發展商呢邊仲有購房補貼嘅，有7至20萬嘅一個購房補貼。咁呢個購房補貼直接喺樓價上邊可以減翻到俾我哋業主朋友呢邊。咁另外嘅話，同我哋靜治家村落呢邊成交，仲送埋大家全屋嘅家私家電。咁事不宜遲，我哋依家去樓上睇一睇佢嘅景觀，一城海景究竟係點樣去景法？我哋一齊去睇睇。我哋依家上咗嚟7期4座嘅16樓，咁佢呢邊嘅話新梯白火嘅戶型，首先帶大家睇一睇呢一隻戶型咧，最細面積做到65平方2房單位嘅，我哋一齊嚟睇睇啦。咁呢一隻咧係做到非常之靚嘅示範單位啦。咁大家睇一睇佢嘅呢個 view 啦。咁首先佢係樹廳嘅設計嘅。咁我哋首先入門入咗嚟之後，呢邊可以做翻一排嘅儲物櫃啦。咁跟住咧，我哋呢邊就4人嘅餐台位，主要帶大家睇一睇佢嘅景觀先。呢一隻景觀咧就可以斜面呢度做到一城嘅海景噶啦。咁同埋主要就係園林嘅呢個位置，6期嘅呢邊嘅園林位置就可以睇到佢出邊嘅一啲景觀嚇，園林景觀。咁跟住咧，我哋依家再睇過嚟啦。咁佢呢邊嘅話咧，餐廳同埋廚房，咁啊廚房咧就係一個open kitchen， 類似翻 open kitchen 咁樣嘅設計啦。咁我哋呢邊出邊咧就有個細房間啦。咁呢個細房間咧就定制嘅床啦，同埋定制嘅衣櫃嘅。呢間房間比較細啲，咁就冇咩景觀睇下。主要景觀咧就喺我哋主人房裏邊啦。咁
咁我哋主人房呢邊嘅景觀咧，都係一線海景嘅景觀。可以講你揀翻我哋七期呢邊嘅話咧，你實際上你細面積都可以斜到望到我哋嘅一線海景嘅。呢個都係佢價錢比較高嘅原因啦。咁我哋都係睇到頭先都未同大家睇翻洗手間，依家同大家睇翻下洗手間呢邊咧，就係三段式嘅洗手間，洗手刷牙啦，同埋我哋裏邊嘅話咧就企工設計嘅，大家可以睇到。好啦，咁依家咧就同大家報一報大概嘅價位。咁七期呢邊嘅價位咧就係29,000蚊到33,000蚊之間，主要睇翻樓層嘅。咁我哋依家咧都有購房補貼嘅，有7萬到20萬嘅購房補貼。咁以呢一隻65方嘅購房補貼嘅話咧，咁發展商去補貼翻7萬蚊嘅。直揀樓價上邊揀翻嘅，咁同我哋自住家村呢邊成交嘅話，我哋額外送大家家私家電，全屋嘅家私家電大禮包。咁接落嚟大家睇睇另外嘅戶型啊，一隻119平方做到3房2廳2衛，入戶花園就有咁多嘅空間俾你嘅。咁呢個咧，我哋嘅儲物櫃啦，同埋鞋櫃係另外做上去嘅。咁呢邊嘅話咧係可以去封窗處理，咁再入嚟呢個正式嘅大門啦。咁呢個嘅話咧就二進門式嘅，都係直廳設計。咁我哋呢邊可以擺得到6人餐台位啦。咁我哋呢邊都幫大家睇到啦，發展商額外做埋我哋嘅一個背景牆，睇上去咧就更加豪華。主要帶大家睇一睇佢嘅 view，但係咧。先睇 view 之前都要同大家講清楚佢嘅戶型價格點樣嚇。咁呢個係 U 字型嘅廚房啦。咁我哋西門子嘅廚房3件圖都係交付標準歐牌嘅上下櫥櫃，同埋咧有一個雙開門雪櫃位擺喺度嘅。咁我哋左右兩邊都有房間，睇房間前一定要帶大家睇下嗱，我哋嘅海景 view 啦，行出嚟就係一線海景啦。同埋我哋睇到蒙蒙地咧，嗰度就係港珠澳大橋啦，非常之靚嘅豪華海景 view。咁我哋呢邊咧係180度嘅一個圓弧形嘅一個露台啊，而且嘅話咧，佢呢邊係有9米幾嘅一個露台長度，所以睇過去嘅話非常之舒服嘅，而且佢每間房都係望住一線海景嘅。咁我哋大家問到，呢嚿嘢係乜嘢？呢個就係12萬平方米嘅商業體啦。咁呢個商業體喺嗰度建築緊，會喺今年年底正式開業嘅。咁我哋右手邊呢度咧，就係6萬平方米嘅一個商業體 shopping mall。依家好多食肆都喺裏邊已經開咗業嘅，買餸啊，全部落咗街就可以解決到嘅啦。咁依家咧就睇過嚟啦。嗱，呢左右兩邊啊，都係有房間嘅，咁房間一樣都係對住我哋海景 view， 我哋一齊嚟睇睇啦。輕輕地推開呢扇門，呢個就係主人房哇！呢個主人房點解咧？因為呢個房間係比較大啲嘅，係可以做到5尺至6尺大床，三邊落地，而且2個儲物櫃，同埋呢邊哇咁大嘅空間可以做翻一式個到頂嘅衣櫃位嘅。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刷牙嘅地方，咁企工位置都係幫大家試一試先。嗱，伸開呢個手，呢個咁大嘅位置足夠2個人去使用嘅啦。好，依家第一帶大家睇睇廳過嚟咗之後，呢邊仲有2個房間。首先帶大家睇呢一個隔離呢個房間嘅話就係比較細嘅。呢個房間雖然細，但係一啲都唔影響佢使用。點解咧？係因為斜斜地都可以望到一線嘅海景 view 啦，非常之舒服。咁呢個房雖然佢房比較細，但係都係實用嘅，主要 view 非常之靚。呢個咧就係套房啊，第2個主人房可以咁樣理解，因為佢2個房間都係對住出邊嘅海景啊，所以咧你可以理解成2個都係主人房。呢個咧都係6尺大床，2個床頭櫃，而且仲有可以做翻到頂嘅衣櫃嘅。咁呢一隻就係可以望到一線海景嘅3個房間，一線海景嘅。咁跟住咧，如果大家第2日收咗樓之後覺得，我呢個房間嘅隱私性好似同呢個露台
引埋連埋一齊有少少嘅唔同喎，所以你都可以到時去呢邊遮埋少少啦。所以呢度你有獨立使用嘅。嗱，呢一隻咧就係七期呢邊嘅Hurricane View 嘅119平方嘅戶型3房單位啦。咁佢嘅單價嚟講咧就29,000到3萬3之間嘅。咁具體睇樓層。咁跟住咧，佢呢邊今年5月份正式收樓嘅，所以咧依家係4月份嘅時間，哇，3、4、15咁計落嚟都係唔夠1個月，你嘅手續未辦完，佢就可以收樓嘅，非常之快速，所以係準現樓嘅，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係咪期樓啊乜嘢都唔使擔心嘅。咁另外嘅話咧，佢依家都有購房補貼嘅7至20萬嘅購房補貼，具體就睇翻你選擇翻咩面積數，因為佢呢片面積數由64平方到130平方米，呢個區間跨度非常之大，所以有1、2、3、4、5、6、7、8咁多嘅戶型俾你選擇，你去慢慢選、慢慢睇，而且佢每個房間每個積數全部喺現樓，你去慢慢上去樓上去欣賞嘅。所以講到呢度嘅話咧，大家一定要過嚟現場過嚟睇翻嘅啦，因為你現場睇翻同我哋視頻睇要唔同晒，你真正去睇得到、摸得到，同埋親眼睇得到嘅。所以咧講到呢度，如果你對翻隔離海岸呢個樓盤有興趣，對翻珠海海景房有興趣嘅話咧，一定要嗱嗱聲 call 埋 Alison 啦，我哋會第一時間派埋香港嘅專車喺你香港樓下接翻你哋過嚟呢邊免費睇樓嘅，咁我哋就可以真正親眼睇到不同嘅面積數，睇到嘅景有唔同晒嘅。好啦，咁我哋依家去睇一睇大面積130平方米係點樣，我哋一齊去睇睇。喂，港珠澳大橋嗰邊嘅朋友，你哋好嘛？大家好，嗱，依家呢個清明假期啦，我哋依家就喺珠海情侶路上邊嘅豪宅呢一隻最大嘅面積單位130平方米，直望過去嘅 view 啦。依家咁樣嘅話咧，仲係蒙蒙地，但係咧都係唔影響我哋睇到港珠澳大橋嗰邊嘅朋友們。咁你聲大少少咧，都可以叫佢哋聽到嘅。嗱，呢一隻單位130平方米，直望過去嘅海景 view 非常之舒服，而且呢一隻3房單位，每個房間都可以睇到一線海景，而且呢個露台 view 你中唔中意啊？呢個露台咁長嘅露台，你又中唔中意啊？咁樣，而且嘅話，我哋年底呢個門口呢個商業體開咗業，12萬平方米嘅商業體開咗業之後，就更加繁華、更加熱鬧、更加興旺。咁我哋依家去睇睇裏邊嘅空間係點樣。首先由廳開始睇晒，嗱，逐步同大家介紹翻呢個廳同埋呢個門口。我哋再由門口開始睇翻呢個位置咧，係心梯百貨呢一隻戶型係130平方米嘅戶型，係超大嘅平層單位。一入門就係一個生活露台。咁我哋可以做翻一式個嘅儲物櫃、鞋櫃，同埋可以封埋我哋呢個窗。接落嚟二接進門一入嚟之後咧，嗱就係我哋嘅超大嘅生活露台，U 字型嘅生活露台，而且上下嘅櫥櫃啦，我哋嘅廚房生前圖係西門子嘅品牌，都係交付標準。咁呢度咧，哇！環抱住嘅超大嘅雙開門雪櫃位擺喺度嘅，非常之舒服。再過嚟就係一個6人嘅餐台位啦。咁呢個餐台位出邊可以開晒窗，咁嗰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露台嘅一個出邊嘅通風透氣嘅位置。呢個日本 YKK 嘅品牌。咁呢度咧就係佢客廳位置，客廳再攤出去就係一線海景，唔使攤出去都 OK， 因為咧。我哋坐喺客廳呢個位置，就係一線海景，冇遮擋嘅啦，完全冇遮擋，非常之舒服。再嚟，我哋就睇下左右兩邊房間。首先同大家介紹下佢嘅大房間啦。呢度咧就有我哋嘅洗手台啦，同埋我哋嘅客廁。客廁咧企工位置，呢啲咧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大家去睇下。再嚟睇下呢個第一間房，探出去就係一線海景景觀，完全冇遮擋，而且下邊嘅商業體嘅啦。
咁呢個 view 咧非常之舒服。同時嘅話，同大家講下，如果你第日收樓嗰陣時咧，你覺得唔想露台嗰邊有隱私嘅護干擾嘅話，你可以呢邊再攤出去。咁呢個獨立嘅呢個位置俾你使用都 OK 嘅。依家帶大家睇下另外兩間房。呢個房咧就細少少啦，不過都唔影響翻我哋睇翻一線海景嘅景觀啦，非常之靚。哇！嚟到呢個樓盤，你唔睇海景真係嘥咗啊！呢個位置主人房啦，同埋主人房裏邊嘅洗手間嘅，咁佢咧就非常之實用啊，可以咁樣講，因為佢有明窗啦，又可以通風透氣。嗱，呢間房出邊都係海景房，超級絕嘅景觀啦。咁你嚟到呢個樓盤，110平方米以上嘅，到130平方以上米，就係海景房，可以望到出邊嘅景觀嘅。咁佢下邊嘅商業體，今年年底就可以正式可以。非常之方便。咁依家咧發展商就有購房補貼嘅，咁有每個單位每個面積數唔同晒咧，咁佢購房補貼有唔同嘅7至20萬嘅補貼。以呢一隻戶型嚟計嘅話咧，就有20萬嘅購房補貼，直接喺總價上邊揀嘅。咁佢嘅7期呢邊嘅一個單價嚟講咧，就29000蚊到33000蚊之間嘅。咁啊睇翻不同嘅樓層。不同嘅單價啦，咁我哋呢期節目咧到呢度就結束啦。大家對翻珠海呢個樓盤感興趣，或者對翻珠海中心任意一個樓盤感興趣嘅話咧，可以嗱聲 call 埋 Alison。咁我哋呢邊咧會第一時間派翻香港嘅專車喺香港嘅樓下接翻你哋呢邊免費睇樓嘅。咁另外嘅話咧，點個 like，訂閱我哋 channel 啊！我哋下期再見，拜拜。